好，又畫一次線，3個嘅圖呢度咁樣，係個橫行。之後月線圖見到咧，最後嗰個下跌動能。之後周線圖見到呢一個橫行。之後就日線圖見到呢個橫行，因為佢動能抵消。之後係啦，即係橫行。咁佢而家咧，相對4小時圖或者日線圖嚟計咧，都算係橫行偏頂。咁所以我都係會以 short 為主。咁佢4小時圖就呢個橫行啦，而家嗰陣時呢度係2B，今日開始係喺呢度，係啦，呢個2B，所以佢回測向下落。咁佢1小時圖咧，動能向下，呢度向下，呢度向下，呢度向下。咁之後而家呢度就抽翻上嚟，所以都係橫行頂，唔買跌都唔好 long 啦。我自己就係咁，咁就會簡單啲。咁當然佢都會高，可以高啲嘅，佢可以上翻去變做呢個橫行。咁如果變做呢個橫行咧，個中軸就呢一度。頂住再踩，我之後又踩，係，之後呢就出咗個升金。好，咁大概就有個概念就係周線圖就係橫行頂啦，橫行偏頂啦。之後4小時圖都係橫行偏頂啦。之後1小時圖就有呢啲禁區，呢個禁區，呢個禁區就 block 住咗。呢個禁區，
之後升咧就有呢個咁區。呢個咁區，咁所以咧，本身一開局咧，我都會諗買跌嘅。咁本身佢呢度衝落去衝咗上，我以為就會呢一個橫行啦，即係我估計佢會係行呢個橫行。咁但係咧，佢就15分鐘圖，佢就再呢度升橫行升啊！我開頭會諗住可能會頂住呢度嘅，最好咧呢個橫行咧，佢就出咁樣假突破向下，咁就最好就可以買翻跌，咁樣就落到去呢一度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度一路升啦，咁所以都冇得買跌。好拍翻啲線先，11點回調定收市。所以佢呢度 entry time frame 嚟講算係冇動能。咁呢度落之後上，咁可以係反向順勢買升嘅。如果即時嚟計，咁但係我係嗰啲即係睇完艾明一條片話要揾起點啊嘛。咁0950、0930，其實而家算係喺嗰個橫行頂嗰度，橫行偏頂做。咁我覺得就係性格問題咯。嗰個取態就係我係嗰啲好怕輸嗰啲人嚟嘅，所以亦都好唔想輸，所以我寧願就會等70-80分先做。咁我都知道牛熊上面呢度好近好多，呢度上面係好多張，下面係偏少，但係牛熊係配合，所以就擺到最尾都係睇翻嗰幅圖係點樣行。所以我就會覺得應該 suppose 行次都唔會上咁多喎，應該都要落喎。咁不過你話佢係咪真係上好多咧？其實佢上完都係 keep 住窒住嘅。咁所以喺 entry time frame 冇一個下跌嘅打破嘅嘢咧，佢就冇做到落。係啊，呢度可以咁樣做。其實如果買新嘅話，呢個100，呢度回炒一次，之後呢度回炒一次。
咁呢個就係上升禁區。咁但係如果我買升咧，我都入唔到，因為我唔俾點差嘅。係啊，咁同埋咧呢度下行咁樣咯，傾向下行震盪，傾向向上突破。咁如果真係咧，要去到，如果呢一度咧，因為時間唔配合啦，同埋佢冇一個跌禁，即係冇一個禁區換手，所以我就覺得都做唔到落呢一段。但係如果呢度反而可能得，但係就下晝就唔會玩個時間，因為呢度咧有個升禁，之後踩好多次，之後上咗去破頂，即係有少少好似使咗呢個平頂錢。之後即係呢度係二 B，之後就 drive on 呢一個 momentum。呢度有個升禁，之後呢度有個跌禁，都可以睇下入唔入到嘅。係咯，咁就會做咗呢個 trade。即係如果坐到晏晝先會有呢個機會，咁就會係咁樣，就有1.62，咁就收市啦。咁佢而家咧，最後都係差唔多係啦。而家係由10:17，我都要行到呢度。我嚟撳走個 replay 先。咁即係佢最後都係 form 咗呢個橫行，俾呢個橫行 block 住咗。咁所以聽日咧都可以都係劃定聽日，即係都係呢個做主導啦。之後4小時圖，佢仲係呢個橫行入邊，灰色。咁呢支針就可以係中軸，可以唔使特別當呢個係2B 嘅。之後睇返呢個橫行入邊咯，
嘅發展近期係呢一段主導。咁但我都係會等頂沽底揸。咁如果上面出向下嘅 set up 咧，就有機會有呢個空間。但係如果而家出向上嘅 set up 咧，就得返呢個空間。係啦。咁除返佢落到嚟呢啲位先 long 咯。佢呢個位係跌咁。呢度可以 short 啦。如果你到咗呢度可以 short 啦。佢最好喺呢個橫行嗰度出個咁樣嘅2B，咁就落返呢一度。15分鐘圖係位置咁行，係啦。呢度可以攞，呢度都可以，呢度都可以，咁樣之後呢個位就係跌咁，因為佢橫行好多變奏嘛。OK，咁樣咯，最好就係咁樣。咁如果佢誇張啲嘅，不過佢唔向上使就實冇咁好做，除非佢直接向下，之後咁樣。但係當然就係越高去做 short 嗰個空間越大，同埋越着數，就係咁啦。之後尋日講個 UC 冇入到啦，話而家佢破埋底。嗱，就係因為佢嗰個咧6點巴咧，佢喺呢一度，咁佢本身都係升，同埋唔係升得好靚，咁所以嗰陣時阿文其中最尾嗰一輪講過，如果本身你想 long 嘅，咁佢本身嘅價位喺6點巴以下，咁佢 long 先多空間，咁都係睇下 UJ 嘅。咁喺呢度入咗啦，升咗上嚟啦，之後佢就係啦，琴日講個6點巴，你本身你想 long 嘅6點巴喺度，但係你喺呢一度嘛，你有咁多空間，咁就係會靚過嗰個 UC 好多。咁而家可能咧就會喺呢一度
頂住，就係咁啦。好，睇下聽日有冇機會恒指向下 short 啦。